學生會檢查宿舍，聽講你宿舍有人偷紙巾。喂，阿 Sir，呢度22棟啊，幾時輪到你去檢查啊？我哋學生會想幾時檢查幾時檢查，輪到你教我做嘢咩？你老幾啊？你學生會大晒啊？知唔知我大佬邊個啊？你大佬邊個啊？我大佬個名講實嚇死你啊！我大佬叫巴偉超，識嘢即時拉屎咁路。哇，巴閉超啊，好威啊！我識佢老師，飛機全部同我哋走。喂，你乜 call 你啊？今日我宿舍偷紙巾。你邊位啊？剛踩我牆。我叫巴偉超，係22棟廁所所長。你中意嘅話可以喺我頭上加個歌字，叫我巴偉超哥。哦，巴閉超喎，我九紋龍啊！而家你宿舍歸我管。同我講地頭係嘛？我先講你兩棟宿舍，再插書期先同你講啊！喂，巴閉超，我又唔係查你宿舍，唔好咁多事啦。唔係我宿舍又點啊？我呢兩個少係中意攬啊嚇！九紋龍，我喺你頭上我都屎都得啊！巴閉超，算你好嘢，飛機放低。兄弟，我同你講啊，下次唔好咁好彩噶啦，快走！